54, 11:54. Last second 啊！好，last second。玩我啊嘛！屌唞撚得成場，呢條唞撚得成場。得唔得？師兄做咗安東嚟咩？佢自己He shot my knee. 佢有個波邊個㗎？我啦。咁我個波咧？What happened to something? Spray today. You played here. It seems so painful. I don't think it is. Spray. 玩翻嚟。哇攬唔攬？No, no. 阿姨玩完幾耐 Just leave it. Yeah. 要但係我請定。聽講你買咗新車，好多新車。得喎，SSDR。係冇揾唔到平，即係揾唔到貨。哦。一係就佢揾到完全唔同架車，唔到工人數，有啲貴，係少咗個幾多錢？你買幾錢？哦，咁2萬頭幾抵估。有架萬幾嘅，不過係咁講咗到我都唔認得架車，真係過錯咗。佢都幾有心思喎，揸咗萬幾公里，但係改6唔係萬幾公里，嗰個係好多啊，2萬。萬幾蚊，廿幾萬，萬幾蚊，哇，20幾萬公里，唔係20幾萬都值，20幾萬公里都值萬幾蚊嘅。改裝都幾靚，不過好識咩人？後生仔可以揸部車20幾萬公里都幾好。我個冬天揸唔揸到咯？就OK，跟住佢話 OK 啊。跟住我你都會咁低點揸？佢話佢可以有 suspension 可以升翻條，但係我唔識啲嘢，我話可唔可以改翻原裝嚟頭？得，就 waste time 整啲。都係。係咁死火，呢啲就攞嚟練嘅啫，你買架咁嘅車。咁我冬天揸，可能揸幾多架？開完咗啦。拜拜，拜拜。跟住佢幾歲？最後生係呢個。啊，4少係最後生。係咯，4少幾多歲啊？20歲啊？21。你又受傷？未老先衰。點解你次次都係睇人哋換鑊嘅時候先受傷？換鑊緊我覺得。因為戲弄人咯。點知戲弄自己咯？有資格戲弄人咩？你有啊？有啲人係我哋咯。冇乜喐得咁。佢打機同我打得太夜啦。屌你係嘅咩？唔贏就唔收工嗰啲人，你真係。
唔係我講啊，你自己話拉屎喎。我唔講拉屎，你係咪唔原諒？係咪你永遠嗰啲咩？誒拉屎啊！我唔講拉屎，你係唔諗住完喎。屌你講拉屎嘅時候4點啦。屌你黐撚線都係我講拉屎，你哋係真係唔想瞓覺嘅喎。唔係我哋瞓咗啊！我熄機瞓覺。我以為你唔想瞓覺。屌你講拉屎，我即刻插噴嘅，同你講你講拉屎。次次我哋打機都係我講拉屎嘅。你唔想瞓覺。你唔好，下次就翻你哋時間唔該。開始嘅時候都2點啦，點解4點啊？阿仔可唔可以早啲啊？咁可以啊。我有叫你早啲㗎，你知唔知？喂，嗰次一次係12點前俾我嘅。你唔報到，咩嚇？你唔報到，要 ready 喺屋企着定定褲。着波打機㗎，我有咁有儀式感嘅。睇波着翻你自己愛隊啦，去邊度睇啊？有乜 sense 喎？實到合㗎啦，正常嘅啫。哇！點打先？哇！左撳我哋，我哋左撳下，右㗎係。你最長佢行咁衰，好機啊！仲有阿 Sam。I trying to catch up his level. 用 iPhone 做機啊！ Matching our equipment. By matching up our equipment, I'm trying to closer the gap. No, but then I realized that's not how it works. 啲冇廁所嘅關係，自己上廁所。但出面就係廁所喎，第一個 proper 嘅廁所，但係都喺度流轉，佢都算係有尿兜嘅廁所。即係你唔開心，你都可以去嗰啲樹入波。我覺得係咁。開心先去嗰度。啊，又得習慣嘅嗰度。睇你點樣衞生但係點解咁快崩晒？仲有3次。咁撚混，咁撚咩嘅？四少多手啊！喂，但係我要 upload 㗎。咩啊？唔好意思，黐到時間。